好，大家好啊！歡迎嚟到黃富校教室啊！咁今日咧就會講一個中一嘅課題嘅，就叫做 angle related to straight line。咁呢一個顧名思義咧就係講 angle 啦、角度啦，咁咧就係同 straight line 有關嘅。咁我哋今日咧會先講四個定理啊，四個 rules。咁咧就係 part one 嘅啫。咁因為仲有六個 rules 咧，我哋稍後 part two 嘅時候會再講嘅。好，咁我哋即刻事不宜遲，開始講啦。好，第一個咧就叫做 angle sum of triangle。咁即係咩意思咧？咁即係話咧，其實喺一個三角形裏邊啊，不論佢係咩三角形都好啦，係 scalene triangle 啦、right angle triangle 啦，乜嘢 triangle 都好，總之佢裏邊嘅 interior angle 啊，加埋一定係180度嘅。咁至於點解咧？咁呢個就會係同我哋之後講嘅 angle sum of straight line 咧有啲關係嘅。OK，咁我哋至於點解咧，我就唔講啦。咁總之你記住呢個定理啦，就係當一個三角形嘅時候咧，佢裏邊三隻角加埋咧就一定係180度嘅。咁有咩用啊？咁就係當我哋知道三角形裏邊嘅其中兩隻角係幾多度之後，我就好自然就會知道咧第三隻角係幾多度噶啦。譬如依家咧，佢就想你揾 angle C，咁咧你只要將180度減35度減108度咧，你就會揾到 angle C 就係37度啦。咁呢一個咧就係第一個定理，咁啊非常好用啦。當你用嘅時候咧，就要留意有冇三角形，有三角形就用得噶啦。OK，好，咁我哋即刻就去第二條 rules 啦。咁第二條咧就係講 adjacent angles on straight line 啦。咁你要知道咧，一個圓圈咧就係360度嘅。OK，咁所以咧一條直線咧就係兩個半圓形嚟嘅。咁你見到咧呢一度咧就會係有咁樣就叫做半圓形，OK。咁喺呢個半圓形上邊咧，咁裏邊上邊有兩隻角嘅話咧，A 加 B 就會等於180度噶。呢個直線上面咧，今次就唔係兩隻角啦，三隻角，但係就唔使理佢嘅。總之逢親一條直線上面嘅所有角加埋，佢一定係180度。咁好啦，咁我哋就會發現咧，將180度減翻55減翻100咧，其實就會揾到 X 呢一隻角噶啦。咁呢個就係第二個定理，OK。好，跟住我哋去第三個定理啦。咁我先講咗啦，一個圓圈就係360度啦。咁所以呢個咧就會有第三個嘅rules 啦，就係呢個 angles at a point 啦。咁即係話咧，呢三隻角如果啱啱好圍成到一個圓圈嘅話咧，咁呢三隻角加埋一定係360度。OK，一定係360度。咁我哋點樣用咧？咁你見到啦，嗱呢度咧就有兩隻 x 啦，120度同埋200度啦。咁呢四隻角加埋就啱啱好一個圓圈嚟嘅，所以我哋就可以寫啦，2x 加120加200度就等於360度。咁我就可以用解方程嘅方法咧揾翻 x 啦。咁呢個就叫做 angles at a point。跟住咁啊，最後呢個啦，嗱最後呢一個咧就係最好用嘅，最簡單唔使計數嘅。OK，但係往往同學仔咧就最唔識得用呢一個嘅，就叫做 vertically opposite angles 啊。OK，咁係咩意思咧？即係話兩條直線，只要兩條直線形成咗一個交叉，咁佢就會形成咗四隻角。記住，對面嗰兩隻角就係一樣噶啦。呢一個就叫做 opposite。OK，vertically opposite angles 就係咁解啦。對面嗰兩隻角即係 C 就會等於 D，唔使計噶，C 等於 D 啊，直接啲。A 等於 B 就係咁啦。好啦，咁呢度啦，嗱咁你見到兩條直線啦，咁你見到35度啦，一個係 X 啦，咁 X 咧就喺正35度嘅對面喎，咁所以 X 就即刻可以話到俾人聽咧係35度啦。咁如果你想揾 Y 咧，好簡單嘅啫，因為 CD 係一條直線嚟嘅，你就要用翻 adjacent angles on straight line 揾埋個 Y 就 OK 嘅啦。好啦，咁呢一度咧就四條 rules 講晒噶啦，都好快係咪？好簡單係咪？好啦，分開做就冇難度，但係當你要將嗰個圖形裏邊咧，你要喺個圖形裏邊揾翻究竟邊一條 rules 係啱你用嘅話咧，咁呢個就係難度所在啦。咁首先咧，我哋第一樣嘢咧就要有個 planning 嘅，即係當你望嗰條數嘅時候咧，你要 plan 一 plan 究竟大約你要知道幾多度先，乜都唔好寫，乜嘢 reason 都唔使用嘅時候，你個心裏邊要有數嘅，即係你要知道咧大概用幾多個 rules 可以計到呢條數。咁第二咧就係你要用一個最快嘅方法。因為有時咧，我哋會好蠢嘅喎。譬如呢一條咁樣啦，嗱，我又教緊 vertically opposite angle 啦。咁有啲同學仔咧就話 x 係35度，OK，咁我知啦。咁跟住咧就走去計呢隻角，就走去計呢隻角，就用 adjacent angle on straight line 就係計呢隻角。145度，然之後就用多一次 vertically opposite angle 揾個 y 出嚟。
嗱，就係會成日都會有呢啲情況出現。所以我哋做呢啲數嘅時候咧，第一樣嘢要啱，第二樣嘢咧要快。我哋咧盡量用得越少嘅 rules，用得越少嘅 property 咧，你做嘅時候咧，你嘅速度就會越快。OK，表達嘅時候就會更加清晰。寫得越多，錯嘅機會率就會越多啊。咁啊，所以咧就要小心啲去完成呢個啦。嗱，我哋事不宜遲啦，我哋跟住咧就會講三題數。OK，咁啊話難唔難，話易唔易，即係唔係最難嘅題目嚟嘅，都係一啲比較簡單啲嘅題目嚟。不過咧，你就要留意跟住落嚟講嘅內容，究竟有啲乜嘢要注意得到啦。嗱，譬如呢一條，咁我哋就睇下呢條數，咁我哋就望一望啦。嗱，如果我哋就咁睇 BDE 呢個三角形咧，我哋係揾唔到 x 同埋 y，因為 x 同埋 y 咧係兩個未知數，一個方程式裏邊咧有兩個未知數咧係冇答案嘅。咁所以咧，我哋就要睇另一個三角形啦，就係個 ABC 啦。OK，咁啊轉一轉隻顏色先，咁我等你睇得清楚啲啊。跟住落嚟咧，我就會睇呢個三角形 ABC 嗱，呢個三角形咧就唔係好難睇嘅啫。如果你將佢抽出嚟嘅話，抽出嚟呢度，咁因為點解唔難睇咧？就係因為佢得三隻角。咁點解你擺喺裏邊又覺得難睇咧？就係因為佢中間有啲嘢喺度阻住你。OK，嗱，你抽咗出嚟之後咧，你發覺咧，其實佢都係三隻角嚟嘅啫嘛，係咪？X 85度、60度，好啦，然之後咧，你就可以揾到 X 啦。嗱，當你揾到 X 嘅時候，你就會自然揾到 Y 啦。嗱，呢個就係你嘅 planning 啦，即係話你喺呢一條數裏邊咧，其實你只要用兩次三個人嘅內角和咧，就可以揾到答案嘅啦。OK，好啦，咁我哋要點樣寫出嚟咧？咁第一樣嘢咧就係你因為有兩個三角形，你就要話俾人哋聽你用緊邊個三角形嘅。OK，in triangle ABC。OK，咁你就話俾人聽啦。我而家用緊咧 ABC 嘅喎。咁啊呢一課咧其實好講表達嘅，你表達得好咧，咁你就會高分啲；表達得唔好咧，就會俾人扣分。咁所以你就講得清楚啲啦。X 咁啊加呢個85度啦，咁啊再加60度啦，就會等於180度。哦，點解啊？咁你有嘢 support 你自己嘅，就係 angle sum of triangle。OK，好就係咁啦。咁你就撳計數機，你就揾到答案㗎啦。OK，咁答案係幾多啊？我都撳下先，費事計錯數啊。我諗答案咧就係35度。OK，好啦，咁你咪搞掂咗第一隻啦，35度搞掂啦。跟住你就要睇第二個 triangle 啦，就係 triangle BDE。OK，triangle BDE 咧，咁你頭先揾到 x 啊嘛，咁所以你咪知道咧，其實得翻個 y 係未知數啫。OK，咁你就寫啦，35度加 y 再加80度就會等於180度。點解啊？咁原因一樣嘅啫，就係將呢個抄翻落嚟一次 angle sum of triangle，然之後一樣啦，撳計數機，答案就係65度。咁咧就做完嘅啦，成條數。OK，咁嗱，你見到個直線啦，你唔一定需要用到 adjacent angles on straight line 揾呢隻角，冇用喎揾呢隻角，咁所以咧就可以唔使用啦。咁就用兩個定理咧就可以揾晒 x 同埋 y 啦。OK，咁就係咁嘅啫。咁所以咧你一定要觀察一下你嗰幅圖，究竟俾一啲乜嘢提示你？有三角形咧就通常都會用到 angle sum of triangle 噶啦。OK，好啦，咁我哋睇第二條啦。第二條咧就係咁樣樣嘅，咁都係有兩個三角。咁亦都係啦，換言之，即係話咧，我哋要用到 angle sum of triangle 啦，好明顯係咪？好，轉翻支，好，咁我哋睇下啦。咁呢度咧就有兩個三角形啦。咁首先咧，我哋就要揾 x 嘅，咁 x 揾唔到嘅，因為我哋唔知呢一隻角係幾多。嗱，我哋唔知呢隻角係幾多。嗱，如果我知呢隻角係幾多咧，我就揾到 x 嘅啦，係嘛？咁我哋嘅 planning 就係第一步，我要知道呢隻 angle C 呢一隻角 ACB 呢隻角係幾多度。咁就可以俾個未知數佢嘅，我哋叫做 A 啦。OK，咁點樣揾 A 咧？咁我就睇下有冇其他嘅資料啦。OK，有嘅喎，其實佢咧係有個交叉喺度。嗱，記住啦，通常同學仔咧會唔記得咗用呢個叫 vertically opposite angle。咁啊非常簡單嘅，亦都係好好用嘅，因為唔使計，你只要知道對面呢隻係幾多，咁你就會知道呢隻 A 係幾多啦。咁即係話，首先咧我要揾個 B 出嚟先。OK，咁我哋就揾到出嚟咯。
OK，好，咁我哋又睇啦。咁首先咧，我哋要揾個 B 先啊，B 揾到嘅，因為你有兩隻角，咁啊用 angle sum of triangle 啦，乜嘢係咁寫嘅啫，就係 B 加首先講翻個三個人先，in triangle DCE，OK，咁咧就 B 加56度，再加32度，就會等於180度啦。咁點解啊？就係 angle sum of triangle 啦，OK。OK 就係咁啦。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計到個 B 出嚟啦。咁 B 咧就係等於92度。OK 就係咁啦。好啦，咁如果你揾到 B 之後咧，你就會知道 C 咧，亦都係等於90。咁點解啊？就係 vertically opposite angles。OK 得唔得？就係咁嘅啫。咁咪寫翻啱啲原因啦。咁然之後咧，你就可以揾 X 啦。咁就係 X 加。咁你寫翻啦，in triangle ABC 啦，今次就用緊，咁咧就 x 加92度，再加52度，就係等於180度噶啦。咁用咩原因啊？照抄翻 angle sum of triangle，咁你就揾到 x 噶啦。咁 x 咧就係180度減92，再減52，答案就係36度。咁咧就完噶啦呢條數。OK，咁所以咧，我哋做之前咧要有啲 planning 嘅。OK，plan 咗之後咧，我哋就逐樣逐樣揾佢出嚟。咁啊，逐樣逐樣揾嘅時候咧，就表達得清楚啲。OK，就係咁啦。好啦，跟住就講埋呢一條啦。咁最後呢條，呢條咧就好多同學咧會中招嘅。咁咧點中招咧？佢就會話啦，y 等於62度咯，仲唔喺對面啊嘛？Sir，你話我識用啦，今次係咪？OK，咁但係咧就唔係嘅，因為你咧就要睇下究竟邊兩條線係直線啊。佢唔講咧，你就要揾下佢究竟有冇講啦。OK，佢有時會暗示俾你聽嘅，或者有時就好似都咁樣明示俾你睇嘅，就係 AB 同 CD 都係 straight line，咁即係暗示咗啲咩啊？暗示咗咧，另外嗰條咧唔係 straight line 咯。OK，嗱，AB 係 straight line 啊嘛，CD 都係 straight line 嚟噶。咁但係呢兩條唔係 straight line 嘅，呢條唔係 straight line 嚟嘅，呢條，所以咧佢係冇嗰個 vertically opposite angle 嗰個特性嘅。咁所以咧，我哋而家要睇嘅咧就係睇兩條直線對面嗰兩隻角係邊兩隻啊？係講緊呢隻同埋呢隻，所以 y 咧唔係等於62度嘅。咁乜嘢先係等於咧？相對等咧就係 vertically opposite angle 咧就係 y 加45度等於62度加38度，呢個就叫做 vertically opposite angle。咁啊，千祈唔好貪快，見到 y 對面嗰隻係62度咧，就即刻寫，咁咧就會中咗佢嘅陷阱啦。咁紅色嗰條咧就唔係一條直線嚟，佢冇講過係直線嚟噶。好啦，咁依家我就要計啦。OK，咁今次我哋就都係用解方程嘅方法啦，就係62加38減翻45度就係答案嚟噶啦。咁咧 y 就係55度，完。所以我哋做呢啲數嘅時候咧，記住係要諗清楚，佢有啲乜嘢嘅條件底下先用得到呢一個 properties 嘅。OK，咁 vertically opposite angle 啦，同埋 adjacent angles on straight line 咧，其實都係要有直線嘅。咁我今日講嘅三題數裏邊咧，都冇 angles at a point。冇錯，其實好少用到 angles at a point。OK，咁但係當我哋用嘅時候都唔難用嘅，就係當佢咧裏邊嗰幾隻角加埋係啱啱一個圓圈嘅時候咧，其實加埋就會係360度嘅。OK，咁咧就四個 rules 就係咁樣用啦。咁啊，希望同學都明白了解啦。咁今日咧要講嘅就嚟到呢度啦。咁如果同學仔覺得我講嘅內容咧係有用嘅話，幫到你嘅話咧，就不妨可以 follow 我嘅 IG 啦、Facebook 啦，甚至乎咧可以咧WhatsApp 聯絡我，直接了解我哋嘅課程嘅。咁今日講到呢度，我哋有機會再見，拜拜。